嚟到呢度咧 Natural Heidi 啦，咁今日咧又係揾到新嘅師傅嚟啦。上次又講咗關於行山開運啦，咁今日咧好想講下咧關於靈異嘅事件，因為咧成日都聽到啲人咧話喺個山度咧，即係會遇到好多唔同嘅靈異故事啦。咁其實我自己都有少少嘅，即係有即係我唔係話好信，但係我自己都有一兩次呢啲咁樣嘅經歷，令到我心有啲唔舒服。咁所以咧就好想聽下有啲咩解答下，即係譬如香港有咩山係特別靈異啦，我哋應該要點樣去防備、預防呢啲嘢 ？OK， 好，其實我係一個風水師啦，咁風水師其實同山咧有一個不解之緣嘅，因為咧其實我哋學風水嘅過程咧，成日其實要上山睇個地勢係點樣形成，點樣係一層一層，係啦，有冇聽過來龍去脈啊？來龍即係指個山點樣嚟嘅，幾億年前嗰啲地殼運動點樣形成呢個山啦？咁以前啲師傅就好犀利喎，咁佢哋會上山啊，尋龍點穴就揾一個風水寶地啊，幫啲即係達官貴人喺嗰度葬咁樣。係即係山墳啊，當個山係神嚟㗎嘛，山神係啦，日本咁樣啦，基本上座山咧，咁其實都有啲鬼故㗎嘛。咁佢經歷咗咁多年，都應該確實係嘅。你會唔會自己有遇過啲靈異嘅經歷啊？我諗我自己本身唔係算係好 sensitive 啦，因為其實我成日都聽，譬如屋企人啊或者啲朋友咧，佢哋真係好 sensitive 嘅。做得運動多冇咁 sensitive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咦係啊？係啊，真係嘅。咁做多啲運動。係。即係佢哋會成日都話，哇感覺到啊，或者係哇見到啲嘢吊咗喺個樹上邊。係唔係㗎？即係成日都會唔質疑嘅。係。咁但係你話我咁多年喺山嘅經驗咧，都有兩次有啲唔舒服嘅感覺嘅。咁第一次就係好多年前啦，我諗都有10年啦。咁嗰陣時咧就同個朋友一齊去白立，即係西貢裏邊嘅。咁就露營，已經天黑咗㗎啦。咁去到已經覺得即係成身周身唔舒服，因為我好少有呢啲感覺㗎。硬係有一種好多嘢望住我嘅感覺。第六感嚟嘅啫，純粹。我連喺個營出邊煮嘢食嗰個感覺都驚啊！唔煮嘢食啦，咁啊淨係成晚匿咗喺個營裏。咁第二朝一天光我就走咗啦。咁啊搭的士嘅時候咧，咁啱真係冇專登講開嘅。咁啱個的士司機，哇！你哋喺白立啊？啱啱死咗人喎。個屋裏邊揾到副白骨，即係話原來係死咗好耐㗎啦。個女仔租客嚟嘅，咁啊冇人知，跟住就已經變咗骨啦咁樣。咁哇！即刻寒一寒，自此就冇再去嗰個地方。係去咗唔舒服就唔好去啦。係咪啊？我都想知，譬如係咪真係有啲地方係特別猛咁樣咧？咁其實有啲地方係真係特別猛嘅，係咪咁多咧？其實唔係啦。我哋睇八字嚟講啦，咁有啲命咧其實唔容易撞鬼嘅。咁我諗隨時你都係嘅。我係陰土咯。係，咁你欣睇下先。但係有啲人咧係真係唔係咁容易撞鬼咧，咁去到啲陰陰森森地方，或者我啲朋友都成日行夜山嘅，冇出過啲咩問題嘅。咁但係咧，我亦都聽過啲咧就係好離譜下嘅，係啦。咁我分享下啦。咁啊，即係話説，因為我係藏傳佛教嘅弟子啦，即係密宗嘅弟子。以前咧就有一位嘅善信啦，咁咧佢就話説有一次行完山之後咧，落咗山之後就突然間個人係咁病，好唔舒服就入咗醫院。到醫院咧就發現原來佢隻腳咧就中咗食肉菌。哇！即係隨時有生命危險，要準備截肢。食肉菌係好大鑊㗎。係，佢好大鑊啦。咁佢啲屋企人咧就幫佢問。咁咧佢就分別問咗一啲嘅道家嘅法科師傅啊，師傅就話：哇，佢呢個 case 咧，佢唔係普通撞鬼，佢係撞到啲山精妖魅啊！係啦，山精咩啊？山精妖魅，即係一啲咧，佢係啲高 level 啲嘅嘢嚟嘅，係啦，即係唔係普通嘅鬼，幾千年㗎，係啦，勁嘢嚟嘅。輾轉咧就問到我自己師門入邊嗰啲師兄，咁我啲師兄其實佢哋可能修行耐咧，佢有啲能力嘅，佢都未問佢個 background 嘅，佢第一句就見到好似有個山上面嘅影像咁樣啦，佢就即刻問佢：你係咪最近上過山？咁佢話係啦，咁然後大家都得出個結論咧，就係佢撞到一啲高級嘅妖怪咁樣啦。係。最後尾佢就係揀咗做一啲佛教嘅方面嘅儀式啦。咁其實係幫佢自己去消災咁樣咧。咁但係嗰隻腳都要切咗一忽，就唔使截肢，但係佢最後係要切咗一忽嘅。係啦。咁我可唔可以against 佢咧？如果你有信仰嘅，咁譬如你可以帶一啲平安符啦，即係或者佛牌都即係視乎你個信仰啦。嗱，我覺得相由心生嘅，我哋修行我哋講即係一切唯心造啦，即係啦。咁點解佢會搞到我咧？因為我好驚佢啦，可能個能量唔夠砌啊。我成日都跑山㗎嘛，咁我玩好多比賽咧，都會係經歷咗夜晚黑。係。咁如果有時夜晚黑嘅時候咧，我遇唔到啦，但係個心都會有少少驚下嗰種感覺咧。咁我一驚咧，我就可能念一兩句啲佛經、佛號啊，個感覺係好似會好啲嘅。講到呢樣嘢咧，其實有個方法㗎喎。係。咁古時候咧，除咗有冇妖怪之外咧，一定有嘅就係野獸啦。仲要山係冇路㗎嘛，即係夜晚行嗰啲山咧。咁古代咧有一個方法，一個奇門遁甲嘅方法嚟嘅。
咁呢個方法咧傳到去日本咧，啲忍者都會用嘅。咁其實就係我哋睇漫畫啊，或者睇嗰啲動畫片咧，成日都會見㗎，就係咧臨兵鬥者皆陣列前行。呢9隻字。係啦，呢9隻字，一啲有力量嘅符號啦，你可以理解。有啲咩作用咧？即係佢有個金光護罩咁護住咗自己。係啦，你其實佢係一個 protection 嘅作用，就係乜嘢咧？就係以前啲人啊，譬如佢上山之前講，即係呢9隻字啦。臨兵鬥者皆陣列前行。皆陣列前行。如果咧你要配合埋一個手法咧，咁其實就可以加強佢個力量嘅。咩手法？咁其實就係2隻手指，係啦，呢個叫劍指啦。一路做嘅時候咧，就係臨兵鬥者皆陣列前行。係啦，打橫打直，但係打橫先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係臨兵鬥者皆陣列前行。係啦。即係其實你要 set 個 intention 啊，就係有個 protection 一路就保護住你。咁呢個就係即係都歸納咗係奇門遁甲嘅其中一種技術。頭先你講個山精鬼魅，或者山精妖媒，咁同鬼有咩分別咧？你想像啦嚇，譬如好似我哋有時有啲人啊走咗之後，佢停留咗喺我哋人間咁樣，咁佢成為咗個靈體咁樣啦。咁呢啲係鬼。鬼可以喺山，但係咧山上面又可以唔止得鬼嘅，所謂靈界啦嚇。其實佢唔係淨係得一個 level 嘅，佢唔係淨係得普通鬼咁樣嘅。可唔可以講係妖精咧？係啦，一啲大自然入邊，可能天然間形成啊，或者可能係有啲鬼佢經過修練之後咧，可能修練咗幾百年啦，咁佢個能力強啲嘅，係啦，吸收到日月精華衍生出嚟嘅一啲有能力嘅能量啦，係啦，或者啲動物都有嘅，我都有聽過呢啲咁嘅情況嘅，即係有時咁樣接觸呢啲 case 我就會聽過呢啲咁嘅故事啦，即係有時有啲妖精啊，一啲咁嘅山精嘅嘢咧，其實就係呢啲比鬼高 level 嘅存在。我哋應該係去對付佢啊，定係應該係佈施嘅角度咧？即係我應該係拜佢，定係我應該係我要揾師傅去對付？係咯，應該用咩心態咧？因為我係佛教徒啦，咁我從佛教徒嘅出發點就係唔係想對付佢嘅，係啦，我唔好搞你，係啦，你都冇搞我啦，你咪繼續做你嚿石，我繼續行我個山咯。咁可以點樣做啊？最好就唔好遇到啦，係啦，係啦，時運低又唔好走上山啦。其次咧就係可能有啲人好中意喺山上面執啲石啊嗰啲翻屋企嘅，咁嗰啲就小心啲啦，係啦。哎呀死啦！我執個石啊！係啦，咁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啦。冇事咪冇事咯，咁啱攞唔中嗰嚿嘢咪冇事咯。係啦，即係你當出自於大自然嘅敬意啦。係啦，其實應該都係唔應該嘅。係嘅，另外就係如果你有一啲嘅，譬如宗教信仰嘅，你就帶一啲嗰啲保護嘅物件啦。咁或者好似我哋啱啱講嘅九字真言啦，都係一個自己去保護自己嘅方法嚟嘅。但係我點知自己係遇到山精定係點樣？分唔到㗎，一般人分唔到㗎。即係可能係有一啲有法力嘅法師咧，佢哋先真係分得到。但係嗰個情況，即係中咗嗰個情況，個感覺係咪都好唔一樣咧？會其實好似頭先個 case 咁樣啊，撞鬼可能翻去乞嗤感冒啊，病幾日啊，發下燒啊，即係拜一拜就冇事。係啦，啱啱嗰個係講緊食肉菌喎。係啦，同埋會死㗎嘛，嗰個係啦，即係攞命嘅。係啦，你可以大概透過個病徵去分咯，但係一般人其實分唔到嘅。咁奇門遁甲同平時嗰啲即係道教啊或者佛教啊個分別係乜嘢啊？其實佢就唔係宗教啦，摩係一種術數嚟嘅，譬如可攞嚟占卜問事，咁甚至咧去揾出邊一啲方位啊對你最有利啊，因為佢古時候其實奇門遁甲係攞嚟打仗嘅，譬如可能皇帝呢刻我要走佬喎，向邊個方向撤退咧，咁佢個生存機會最高咧。咁樣睇啦，香港最有靈異嘅山喺邊度咧？風水嘅定義咧，山咧都有分靚同唔靚嘅。邊一啲山喺香港嚟講咧，叫做比較唔係咁靚嘅山，通常就係一啲比較岩巉、好多怪石嶙峋嘅山。岩蛇尖、岩蛇尖啦，獅子山啦，飛鵝山啦，我成日上過獅子山。係啦，同埋就係屯門龍鼓灘嗰邊啲山，因為呢個定義其實係講緊住喺嗰度附近嘅人咧，相對地可能健康啊各樣運勢都冇咁好嘅。但係你話去到嗰個山行咧，會唔會出事咧？我覺得係睇翻個人嘅，因為有啲人咧，即係你為例啦，某幾啲方位咧係比較有利，你去嗰度行山咧，咁其實係有嗰個增長嘅作用嘅。但係調翻轉咯，你去啲相反嘅方向行咧，咁其實就即係相對比較不利啲。呢個就跟翻個人嘅。通常啲即係奇形怪狀石啊嘅山咧，其實係相對地係冇咁好嘅。客觀上岩蛇尖又係嗰啲即係難度比較高嘅山咧，咁你出事你都容易啲啦，即係因為佢真係難行啲啊嘛，係嘛？咁同埋另一樣嘢啦，就係我想問結界啦。成日啲人都話山有結界啊，甚至乎以前有啲新聞係講緊啲人入咗結界之後唔見咗。我都有個咁樣嘅故事，其實呢個係真係朋友，佢係上山，咁佢係住將軍澳嘅。
咁將軍澳後邊即係有啲山咧，咁佢諗住食完飯咧，其實佢就行上山腰度，佢諗住散一散門口翻落嚟嘅。咁但係咧點知佢上到去之後咧就蕩失路，好似入咗結界咁樣。答翻你個問題先 ，suppose 咧結界即係咩咧？即係好似我哋成日睇日本嗰啲漫畫啊、動畫啊，你走嘅走唔出去，好似迷宮咁。係啦，即係你好似有個能量場罩住咗你咁樣，咁你走唔出去咁樣啦。但係我嘅見解就係通常未必咁離譜嘅，通常咧可能你去到嗰度嗱，一係咧，譬如有啲人去行山行到體力透支啊，即係譬如我成日玩啲100K 嘅比賽咁樣，你會進入嗰個咩撞牆期㗎嘛？撞牆期啦，好攰啦，咁個腦係諗唔到嘢啦，跟住又幻覺幻聽啦。係，喂，其實會點㗎？進入咗嗰個狀態之後，我玩一個比賽試過玩到40幾個鐘嘅，40幾個鐘冇瞓覺，咁你可以幻想到一個人40幾個鐘冇瞓覺嘅時候，你真係會見到啲石浮起啊！唔使入結界㗎啦，其實已經唔使入結界，好似好夢境咁樣，成件事好夢幻啊！咁呢個感覺係都幾似結界嘅，我相信。又或者可能你兜咗個圈迷路咁樣，可能你就以為自己去咗結界咯。我覺得絕對有呢種情況嘅。係，我覺得咧，其實好多時我哋聽話咩入咗結界嗰啲咧，其實就唔係話好似話有個罩住咗你，你喺嗰個範圍度走唔出去咁樣。我覺得就唔係嘅，靈異啲嘅角度去講咧，真係撞鬼啊！你當靈體咧，其實都係一啲能量，咁其實佢會影響咗我哋個判斷嘅。咁即係其實佢冇入到結界，只係佢俾依樣嘢影響咗，令到佢以為自己係。係啦，佢就好似喺嗰個區域入邊咧兜嚟兜去。咁如果遇到呢啲情況，應該點解決咧？我分享呢個故事咧，佢後尾佢係點樣解決啦？咁咧佢嗰陣時咧，佢就唔知點解行下屋企後山啦，都會蕩失路。咁佢嗰刻佢就覺得唔係好對路啦，即係打俾我一個師兄啦，又係。咁個師兄咧就教佢啦，你即刻咧就念一啲佛號先啦。咦？佢仲有意識即打俾師兄？係啦，識仲電話仲通嘅。然後咧念完之後咧就教佢做咩咧？你求一求嗰度個山神土地，可唔可以請你網開一面放我哋走咁樣啦？係啦。咁一講完之後咧，即係有個路燈啦喺度閃啊，好似俾個 signal佢你行呢邊啦咁樣。跟住然後咧，佢向住嗰個燈嗰邊出咧，就出翻去佢哋平時嗰條路啦。咁呢個佢算好彩啦。頭先你嗰個9字真言係可以喺呢啲情況度念咩？ Let's say 你要行夜山啦，最好就係你就已經念定先啊。係啦，即係你 set 咗個保護罩先，即係假設你真係撞嘢啦，咁你走唔切噶嘛。最好就係你行之前去做嘅。係啦，有好多朋友成日都上山，都有好多咁樣嘅故事。咁如果咧，你哋有啲咩好靈異嘅故事啊，或者喺山上面有啲即係解決嗰個事，你記得留言問下師傅，師傅會解答。OK。係啊，或者有啲咩山覺得特別驚嘅山咧，咁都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。係咯，咁你記得啦，繼續 follow 我 IG、subscribe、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知唔知我 channel 叫咩名？Natural Heidi，要撈啊，唔好意思。係。拜拜。